哇，幾犀利！幾勁，勁勇敢，超犀利啊！第二個 Lex， 咦，又話喺上面上嘅，冇嘅。咦？衝啊！衝啊！衝啊！唉，過咗睇呢個點過先，一身濕晒。有啲人向上發展。嚇？哇！又嚟啦，有冇浪啊？有人游水啫。唔係啊，好小事啫。好鬼犀利！佢最慘倒鈎啊！係㗎，都係㗎。嗰個先乞人憎㗎大佬，即係你就咁有刺都個主要忍痛啫。點啊？出咗蟲圍未啊？嗱，呢度唔好落啊！有幫勾住你啊，勾住毛巾。咁你上翻啊，上翻溫嗰邊啦。如果你唔想呢度落就。我哋幾快？你哋啲高手咁慢㗎？係要上咁高冇計㗎，你明知呢啲係咁㗎嘛。我哋過水咪快啲咯，係要過水㗎嘛呢啲。誒，我哋全部過晒嚟啦。兩個三兄弟喺上面啫嘛。你哋都係要高手啊！高手啊嘛，有咁高玩唔高嘛，有乜計啫？你睇下華做乜啊？我上我哋手都花咗啦。係啊，阿華喺邊啊？你針刺我住得嘅，你意思係呢度落啊？係啊，呢度得？落唔到啊？都得嘅。落唔到你上頂咯。係啊，出到㗎，出到㗎。嗰邊啊，冇咁好喎。你呢邊咧通晒㗎喎，你呢邊就。終於。係啊，佢嗰度太多啲倒刺啊！呢個應該咪又係喺呢度過嚟啦，佢都唔入花槽啊！呢兩個決定唔入花叢，呢個喺花叢度走翻出嚟，有冇選啊？選啦。